好，今日好開心，又係新嘅一日啦。係今日新嘅一日呢，咁我就接受咗一個新嘅好好嘅消息，就喺度通知大家。咁我哋嘅米呢已經係湊足咗㗎啦。琴晚呢，我都收到一個朋友即係好耐嘅朋友呢，佢嘅電話，佢嘅講佢願意包晒所有嘅物資，所以好感恩啦。就10蚊仔今晚夜就唔使肚餓啦，佢哋嘅家庭唔使肚餓啦。咁呢，我哋就今日大概4點半左右呢，就會叫佢哋落嚟攞，因為我唔會再上去，因為而家咁嘅疫情啦，所以好感恩好多朋友都注意我哋呢個 post。我哋都知道呢，喺社會入邊呢，有一啲人啦就將啲物資唔係真係去到有需要人嘅生命嗰度去嘅，所以導致呢就好多人都已經好驚做善事，因為點解唔係唔愛做善事，係驚去益咗一啲唔應該得到嘢嘅人啊，所以我哋都好明白㗎，好多謝大家你哋注意我哋呢個 post， 我哋會盡量將我哋所做嘅透明化，導致全部啲人都能夠知道成個過程啦。所以喺當中我點解會遮住嗰啲人嘅面呢？就係因為一啲係佢哋係冇身份嘅，所以我哋需要保護佢哋啦。我哋做義工其中一個守則呢，就係要保護我哋去幫助嘅人。好多謝你哋大家明白，感恩獻上感恩，多謝大家。